我係 Case 啊！我今日要教大家點樣整一個水電梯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而家就教大家點整啦。首先你需要幾個告示牌、幾桶水同埋幾啲波，咁你就得噶啦。門基本上係唔使嘅，但因為我想美觀，所以我就咁做啦。好，首先你整個3×3嘅位啦，用任意個波啦。呢度你最好就唔好整嗰啲最好冇風啦，係啊，應該冇風啦，係咯。之後你就咁樣。喂，好啦，咁樣圍住佢幾層啦。喂，去放對門喺度遮水先。好啦，咁樣告示牌上面記得要放一格水啦。其實呢一種方法咧，可以整一個安全屋，唔俾啲僵屍同 creeper 同埋鞠躬入嚟嘅。蜘蛛都可以防嘅。我一陣間俾你睇下我個地圖啊，另外一個地圖嚟嘅係。嗱，就係咁樣，以此類推咁搭上嚟啦。係咯，搭上去咁樣之後。水上面放告示牌，告示牌上面又放水，放下呢，你就可以整到個水電梯出嚟噶啦。你想有幾高就整有幾高啦，係咯，隨你中意幾高就幾高啦。最緊要有材料、有水同埋告示牌咁樣搭上去啦。之後你最後呢，你只要行到嚟呢，撳前掣你就可以上到去噶啦，唔使點樣就可以上到去。只要你撳前掣得噶。呢個雞電梯直情係唔使你喐啊！你只要開對門入嚟，之後隻雞就會帶你上去噶啦，直頭係咁樣，仲推埋你一下。完全係方便呢兩個字，係咯。咁我而家帶大家去我嗰個安全屋地圖啊，絕對安全㗎。睇先，我嗰個喺邊度呢？睇先，我嗰個係創造嘅，係呢個，係咪呢？唔係，sorry，入錯咗。我應該得閒要執一執嗰啲地圖，好亂啊！我而家揾一揾先嚇，請稍等下。我揾到啦，係呢一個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嘅絕對安全屋。一到咗啲夜晚呢，啲僵屍呢就會想入嚟啦。但係啲僵屍唔知點解佢會一入到嚟呢，佢就係會上咗去啦。佢對啲水嘅流向有感應啦。上咗嚟之後，因為呢度有個村民呢，佢就會引咗佢落去啦。引咗落嚟之後，俾啲流水沖落嚟啦。啲僵屍就喺呢度啦，就咁樣。到一朝早就咁樣俾人殺死啦。呢度都有啲村民嚟引啲僵屍啦。呢度啲僵屍唔知點解呢度放咗嗰啲欄杆閘呢，佢就係佢係唔識上去噶，所以冇嘢。就呢個如果提防呢，如果失敗嘅話呢，啲僵屍呢會係咁行呢，就會咩啦。所以我就整到你低嘅一格啦。係咯，之後呢邊後面係我屋企嚟嘅，好樣衰，你唔好睇。係咯，不過我可以整得個教學嘅。
就係彈跳機教學啦，係咯，搞埋你咯，超人去，一入到嚟話，哇好亂啊！嗱，一入到嚟呢度就我嘅休息室啦，休息室裏面個呢度有個電視啦，呢度有個座啦，之後行一行去就係呢度啦，呢度就係我彈跳機嚟噶啦。彈跳機係點嘅呢？嗱，我而家將我嘅礦車拉出嚟啦，嗱拉出即係呢度拉嘢出嚟啦，之後哎呀穿咗牆添，係啦，喺呢度啦，之後你推返過去，係啊。即係行過嚟呢度跳下跳下咁噶，唔知點解而家唔得啦。但係佢平時因為咁樣會推咗過嚟，之後你喺上面呢，佢就會唔使用個梯，佢都係跳下跳下跳下咁樣咯。係咯，僵屍 BB 係咁咯。嗱，我而家就攞隻僵屍嚟示範下啱先嗰個得唔得啦？不過有時候呢，唔知點解啲村民係忍唔到佢㗎，反而呢，佢係我會俾啲僵屍忍咗啦。呢啲就係有少少嘅問題啦，唔知點解。好啦，嗱呢度嗱，啲僵屍通常就咁樣入咗。嗱，但係你記住啊，因為太多僵屍呢，即係例如兩隻啦，兩隻有一隻上緊嚟啦，後面就有一隻過緊嚟呢，就會逼咗有一隻彈咗過嚟呢。咁樣我就嚟咗屋企，所以我屋企呢，整咗千層門，黐線嘅。好啦，咁樣放隻僵屍啦，隻僵屍就會傻傻地咁樣向咗上啦。之後個喪屍呢，就會因為個村民嘅關係就落咗去啦，落咗去呢，就會你睇下佢係上返去噶啦，就係咁咯。而啲村民忍唔到佢啦，嗱就係咁啦，有時候忍唔到佢噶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拜拜。我俾你睇我 skin 啦。我拍咗咁耐片都未俾你睇我 skin 係點，好樣衰嘅。你見唔到我正面，你見唔到我正面。想睇我正面有啲難。好咯，我俾你睇我正面啦。正面係咁樣㗎。好啦，拜拜啦，晚安啦。